而家準備出門口，然後就會去揾我個 friend 拍片，但係我而家係喺屯門，跟住之後我會去石澳，然後會好遠，但係唔緊要啦。我哋會拍食好多嘢嘅片，有啲語無倫次，因為我未拍過片，但係唔緊要啦，我會攞嚟拍噶啦，拜拜。我而家要去揾我個 friend，但係佢未到。酒精蜜膠得底咯。呢度係發生緊咩事㗎？呢個咧就係我雞麵10包3個。你有冇信心？有。係咯，冇都要有咯。我哋買咗會準備會煮嘅嘢。佢嗰度俾埋一隻扣，即係扣24蚊。係買咗嘅食材，然後我哋搭緊小巴去石澳嘅路上。午餐係點樣出嚟㗎？有冇技巧㗎？應該你哋俾啲氣氛自己啊！有咩嘢？啊？我哋搽晒先落。低啲嘅畫面。而家落啊？係啊。好難食。咩？我見到想死啊！屌！唔係必要。你唔好做嚟！你咪識唔識㗎？好講出嚟啊！你過嚟睇乜嘢啫？過嚟揸嘅，屌你拍緊晒啲口水。好啦，佢唔係叫你過嚟睇，佢叫你唔該講講粗口啊！佢冇過嚟叫你。要做乜旁邊？多啲啊！多啲屌你，奶啊！好似嗰啲工人多啲奶啊，大佬！啲奶假嘅，多啲啊！你要留翻你煮嗰個係嘢，仲要加粉咧。你仆鬧人啊！係喎，冇一句係好粗口。我最後會播嗰啲好撚抒情嗰啲。你唔好再講粗口啦！叫你死！阿爸，難先食啊！難先食啊！而家前身難先食啊！前根諗乜嘢波咯？難先啊！難先食啊！而家冇嘢啊？啊？全槍嚟我！全槍啊！你點解唔5包一齊剪，跟住今日倒晒落咁快？你咁樣多意見啊嘛！你咁樣多意見，唔好再講粗口啦！智障係咁樣落粉咯，唉，都唔知有幾多事啊！爛緊晒啲面。你我做爛過你，你冇再講粗口。我唔敢食，屌你冇夠幫手啊！我唔敢食，你又係，我又唔敢食，你啲爛係事實嚟嘅，呢啲唔爛。正
星星外兩，你應該落3包啊，咁撚多包點？都話呢啲唔係辣粉嚟㗎。星星外兩，好啊好啊，執垃圾，你應該爐啊！唔好執啊！唔好執啊！真係㗎，唔好執，啊得翻3包啫喎。你應該籠㗎啦。咩入面嗰啲乾淨啊？咁咪執啦，快啲！你當佢貓啊？喵！你睇佢，接天嘅之下。唉，再講粗口啦！冇啦，再講粗口。我真係唔會覺得咁樣會快啲。你講咩啊？你覺得佢呢段感情唔會長久？嚇！我覺得咁樣落啲粉唔會快，因為黐線。我知邊啲？唔係，但係不過呢個都真嘅。我唔係話呢個要熄咗佢，佢先錄晒。佢應該係最快。你唔好撈喎，就咁擺喺度得㗎啦，即係有個樣。其實哇，夠啦！唔係。我哋用咗幾多嘅時間？呢個時間1個鐘煮呢啲。呢個好靚，所以我冇食。啱啱我哋個挑戰其實算失敗嘅，可唔可以講下你食嘢食成點？太辣啦，係又辣跟住又飽，所以其實食嘢係真係要自己睇住啲份量。我哋而家係喺呢一度出返去市區。我想講呢，即係拍完呢段片之後呢，我係覺得真係唔好亂食咁多嘢，因為頭先成程車我都好肚痛同埋好想嘔。不過即係今日成日都好攰啦，但係同 friend 一齊煮嘢食，仲有一次過可以食咁多嘢都好滿足。然後希望下次都可以即係煮多啲嘢食，即係唔係煮麵啦，然後食多啲嘢，然後但係即係要健康啲，同埋唔可以一次過食咁多，然後就係咁啦。因為我太樣衰，所以俾咗個標題。拜拜。